Hello，你哋好吓，咁咧就今日咧係8月11號噶啦，咁啊好快又差唔多到8月中啦。咁個指數咧就暫時嚟講咧都係好反覆喺26,000點到附近嗰度上落啦咁啊最低咧落過25,500點到呢啲位啦咁啊跟住咧就係5,400到啦咁跟住上邊咧就26,200咧又頂住。我睇下啲圖咁呢個咧就係保利加通道啦。咁你睇到咧個頂部咧就喺26,280，即係26,300啦中間位25,400。下邊最低咧保利加通道個底咧24,500咁暫時咧見唔到有啲乜嘢好大嘅變化住咁咧就我嗰個最短嗰條生命線咧，嗰條平均線咧喺25,600咁第二條咧喺25,000點咁個短期通道咧都仍然喺25,250就嗰個短期通道非常窄嘅喺25,250咁仍然都係嗰句啦，25,000到25,250咧就係一個暫時嘅嗰個支持位嚟嘅，支持區嚟嘅。咁保利加通道嘅中間位25,400咁其實都係嚟嚟去都係25,000幾點嗰度啦咁除非佢突破到26,200收得穩而成交大增加咁近期呢幾日咧又成交細咗咁所以就繼續係喺度咁樣集結啦因為點解咧外圍咧你睇到咧就係冇乜嘢特別好嘅消息咧可以刺激個市升嘅咁但係咧反而唔明朗嘅嘢好多譬如係美伊嗰個事情嗰度啦，美國同伊朗嗰個戰事嗰度咧，其實幾時先搞掂咧？我哋都唔知咁因為兩邊咧大家嘅講嘅方法都唔同咁伊朗嗰邊咧仍然都幾強硬嘅美國嗰邊咧就講話會係有機會會協議啦咁而俄烏嗰度咧就又係嘅咁打到咧就係都係打到九彩咁又完全都唔知道個情況係點咁而油價咧就嚟到呢啲位又唔肯跌落去嘅咁仍然咧個油價咧都係稍為會比較係高啲嘅咁變咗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嘅嗰個走勢咧就都幾唔明朗嘅金價咧就升翻啲係4,400蚊之上啦咁睇到啲美匯咧就喺97.7嗰度咁磅升翻啲嘅，去接近10.6毫對港紙其他嗰啲人民幣持平啦1.16日本紙繼續跌啦492蚊1萬英換北水咧就流入咗16億，琴日都流入咗20億咁主要流入對象咧就流入去啲大模型嗰度啦見到咧就Minimax 100咧流入咗10億咁另外咧就智保流入咗3億咁主要係呢度啦咁至於啲騰訊嗰啲流入咗接近4億阿里巴巴流入咗8,000萬。我哋睇啲圖咁所以暫時嚟講咧你睇到咧我呢條上息下嗰條阻力線咧就依家就挨近翻呢啲位有少少衝咗上去之後咧又未能夠係守咗喺上邊啦咁成交又唔配合咁仍然喺呢啲位度增持啦就大概係25,800嗰度咁就係問題咧就係話輾轉有機會以翻25,200為個支持位啦25,200到5,400嗰度啦咁而個別個股嚟講咧，就我哋睇下啲頭12隻嗰啲大重磅股啦騰訊咧就回翻啲騰訊咧就都係向下嘅咁騰訊嚟講咧就聽日咧就會公布業績噶啦咁依家嚟講咧就佢個走勢都係唔理想咁可能真係擔心緊未來嘅嗰個喺 AI 各方面咧嘅嗰個使費嗰度啦會唔會對佢有影響咧？因為近期啲美股嘅
嗰啲科技股都係擔心嗰啲係後期嘅嗰啲開發嘅成本呢方面嘅嘢嚇。咁至於阿里巴巴咧就微升咗4毫子啊，咁就喺127.1啊，咁呢度都有壓力㗎，因為咧近期都喺呢啲位度頂住啊，咁阿里巴巴咧就暫時都未係好理想嚇，咁所以都係仍然要有機會咧就係進一步咧就會再喺呢啲位度再集結嘅啊。咁如果有貨朋友應該減啲㗎啦嚇，等佢回翻落嚟先買過嚇，117蚊到為一個目標位嘅嚇。咁至於騰訊咧就又係啦，等佢回翻多少少嚇。咁465蚊到啦嚇，睇下今日最低469.6啊，465蚊到460蚊嗰度啦嚇，咁先至考慮啊。咁而另外咧就重磅股仲有匯控啦，匯控咧就跌5毫子啊。走勢上咧睇到咧 Stochastic 係向下嘅，啲6處增加咗啊。咁RSI MACD 雖然喺低位有啲少少回升，但係咧就冇扭轉到嗰個成個局面嘅啊。咁如果講緊小時圖咧就都曳嘅。小時圖咧就其實嗰個向上嘅趨勢咧係穿咗啊，咁所以咧就匯控麻麻地啦嚇，騰訊都係向下啊，小時圖阿里巴巴都係呢個係3個重磅股啦，佔恆指成分股嘅比重係8%啦嚇，其他嗰啲咧譬如友邦咧就小時圖都係又向下啦嚇，小時圖係未來2-3日嘅走勢嚇，建設銀行都係。工行咧就都係向下小米就都係941就都係所以咧大部分嘅重磅股咧頭嗰12隻咧都係咁樣嘅港交所美團都係係中海油好啲嘅啫，中海油就升咗上嚟中海油咧，因為個戰事嘅問題啦，油價繼續升啦，咁就支持住佢嘅中海油咧就同埋中石油兩個都係咁至於啲保險股咧就平保咧咁跌緊落去㗎咁就小時圖更加曳添中人壽都係咁所以咧12隻裏邊咧有成11隻都係唔好嘅咁所以冇乜懸念㗎啦，都係要回翻啲嘅咁而啲科技股又點咧咁見到咧就海力士咧就落過去27.1，依家28.8就冇咩太大嘅升跌走勢上嚟講咧就仍然係一個沉底格局外圍有少少錢買，但係咧就韓國嗰邊嘅沽壓咧都好嚴重咁所以咧就麻麻地咁大家要買海力士嘅話咧，就都係買翻韓國股票唔好買7709咧，因為佢槓桿2倍到1.1倍嗰度咧，就由翻呢個發行商話事佢要縮翻個槓桿咧，咁佢咪唔跟咯咁所以呢個係比較曳嘅一個安排嚟嘅咁喺咁嘅時間嚟講，如果縮槓桿咧係唔好嘅咁當然啦，呢個港交所佢哋嘅決策嚟講我哋冇得去改變佢啦咁但係作為投資者嚟講咧，我哋有個選擇性如果係咁樣做嘅話咧，大家要小心啦，喺呢個投資上邊就變咗係有個問題喺度啦咁同樣地咧，嗰啲3416國指備對3417恒指科技股備對呢扎咁嘅嘢咧，就係都係比較係唔建議你去揸嘅。雖然佢每個月派息，但係佢會除淨噶嘛。咁其實都係一條數嘅啫咁如果佢唔升嘅話咧，個市回翻啲咧，對你係好不利嘅咁即係做完之後得個吉嘅啫都係微輸錢咁另外咧就智普同Minimax啦
咁就Minimax 咧就唔方便講啦，因為我同客戶都持有嘅嚇。咁但係 Minimax 咧就近期都係喺呢度位度集結啦嚇，開始企翻穩啲啦，走勢上係好翻嘅嚇。咁2513咧就智普咧就呢啲位咧就喺度集結啊，智普似乎係有啲壓力嘅啊。咁所以咧，大家都係嗰句咯嚇，記得我講嘅，而家賣出咗1.4億啦嚇，即係今日啊，就 Minimax 就買入咗2億啦啊。咁智普咧就係都係嗰句啦嚇，即係呢啲位咧就係1300蚊度咧就有好大嘅壓力啊。咁咧下邊咧就1000蚊附近咧就開始有支持啊，都係呢啲位嗰度行啊，大家留意住咯啊。咁至於兆易創新今日又升翻少少啊，因為 A 股都升嘅，升咗1%啊。難起咧就又係啦，升4%啊，A 股升2%嚇。咁但係呢啲股份我諗要睇定啲先啦啊。其實佢哋喺低位度集結啊，咁佢唔會企得穩咧，就我哋要再繼續留意下嘅啊。咁至於天數智深係跌嘅，跌7%嘅嚇。咁啲 GPU 股係跌嘅啊，碧印咧就微升0.7啊。咁呢啲都係唔留意住嚇。中砌旭創咧就升咗19蚊，1.8%，但係中砌旭創咧1050蚊幾高嘅啊。雖然咧就A 股咧就已經回翻噶啦嚇，去翻887蚊啊。咁就港股咧就1050蚊啦嚇。因為見到啲韓國有啲盤咧，就投資者喺度買嘅。咁而家咧就港股嘅 H 股咧就同 A 股差唔多持平啦，就冇乜嘢日價或者貼價啊。咁但係都係嗰句啦，雖然佢哋賣緊啊，咁但係咧以咁嘅估值咧，成30倍市盈率咧，預期咧就都係貴啊，唔建議大家追啊。建滔咧就升翻1.5%啊。見到有啲北水流入，咁但係咧就呢啲咁多蟹貨喺上邊咧就搞唔掂嘅嚇，大家唔好玩嚇。如果冇辦法坐咗艇有貨嘅朋友咧，咁就揾位咯，再上翻先輕微少少嘅話咧，就要走咯嚇，或者係落得嚟再退翻個低位，上一次近期嘅低位咧，即係去翻26個半嘅時候咧，咁你去得翻啲低位，到時先試下考慮下溝貨咯嚇，就希望拉翻低啲成本啊。咁但係咧而家唔做住嚇。咁其他嗰啲咧就小米咧就都係跌啦嚇。汽車股咧比亞迪都係向下嚇，跌咗2.5%嚇。吉利都係啊，廣汽都係啊。華晨咧就好翻少少啊。睇下啦，咁佢就嚟公布業績啦嚇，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派息啦。但係個公布咗盈警啊，即係業績倒退。拓撲數控啦嚇，有回翻啲嚇，都係但係有個回購喺度啦，講緊3億嚇。康方生物咧就今日升嘅104.3啊嚇，康方生物咧就係強勢嚇。藥明系都係啊，藥明系咧就藥明合聯咧就升咗4%啊。我講藥明合聯係升得少啲嘅啊，咁所以咧佢係走翻上嚟嚇。藥明康德都係升2%嚇。金斯瑞咧就升咗8%啊，因為有係北水流入嘅啊。金斯瑞咧就係有北水流入咗接近5億嘅，琴日啊。佢咧就過咗1年高位噶啦嚇。連續咧就係有前日又上個禮拜5大升啦嚇。
就由呢個19個幾升到上去23蚊，升咗16%。咁金斯瑞係入咗港股通啦，咁所以咧就都係有幫助嘅嚇。咁所以入港股通咧就有北水支持咧，啲股份都會睇翻好啲嘅。咁至於攜程咧就今日升咗0.4%嚇，就同程咧就跌咗1%嚇。咁但係攜程同同程旅行咧都係旅遊旺季底下咧就對佢有支持嘅嚇。咁相信都係繼續會睇好啲啲資金開始收集。咁除咗佢之外咧，就見到怡海都係上緊嘅怡海咧就都係升咗1.6%嚇。佢都係挨翻近咧就1年嘅高位嘅咁當然如果睇翻長啲咧，佢就係好高位跌落嚟啦咁所以就怡海如果睇翻中線少少係可以睇好嘅咁海底撈都開始喺低位有少少回升咁所以咧就但係當然兩隻揀咧就都係揀怡海嘅怡海係相對咧係比較係冇同店銷售嘅成本喺裏邊就比較好咁所以同程旅行啦、攜程啦、怡海呢都係值得大家留意咁另外咧就阿里巴巴咧就等佢回啦，回之後有機會可以睇下嘅咁藥股方面咧就方方都係繼續有水位啦同埋咧就康哲都係嘅咁康哲要少時間啦咁至於啲電股咧就繼續喺度橫行集結嘅咁電股裏邊都係以中廣核電力會比較好啲咁今日就簡單講到呢度啦咁大家都係天口熱啦好犀利投資都係適宜即係暫時唔可以太大注啦比較放鬆啲因為點解咧就要觀望翻多少少時間因為個市就唔好嘅咁但係咧就外圍有好多因素唔明朗我哋睇下等啲因素明朗翻啲咧先至決定暫時唔適宜太大做住因為始終都係輪動都好短嘅啲時間一日兩日咁就完噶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唔好心急，慢慢做有咩睇到有啲咩特別嘅嘢咧，就歡迎你同大家溝通啦咁你喺呢個電話6889980嗰度咧，就喺呢度同我交流啦咁我冇其他群組嘅除咗上我堂嘅學生之外咁大家有時間咧就可以WhatsApp 我咁同埋想學下圖表點樣定下策略嗰啲，而家正係一個好嘅時間俾你去學習啦咁個市又冇咩變化未來呢2個月都會有大震盪嘅美股都係嘅比較偏高咁我哋密切留意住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多謝你哋拜拜。